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我係 Crystal 啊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行下 Gus 嘅第三區加朵夫。咁呢個區咧真係好巴閉㗎，因為咧有4間大學喺度啊。首先呢，就要講下呢個 University of Gus 喎。咁佢咧係好有歷史㗎啦，而且仲出過6個諾貝爾得獎者啊，話係咪好犀利啊？咁喺2004年呢，呢個 Medical University of Gus 呢，就喺 University of Gus 裏邊拆咗出嚟啦，成為一間獨立嘅大學。而呢間大學呢，仲有附設嘅醫院，所以呢喺度讀醫呢，就可以去呢間醫院嗰度實習啦。而佢嘅醫院呢，係全歐洲佔地最大㗎，係咪好威水呢？除此之外呢，仲有2間大學，一間呢就係 University of Education， 當然啦，就係培訓一啲老師嘅；而另外一間呢，就係私立嘅大學 Campus 02啊 ，Application of Science 嘅，咁啊同好多嘅即係唔同嘅公司啦可以合作嘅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會去啲唔同嘅大學去睇下啦，同埋呢睇下第三區嘅環境。咁而家喺邊呢？咁而家我呢，就喺呢個 Mura 河嘅附近啊。因為如果你問下啲住喺第三區嘅人呢，佢都會話啊，佢哋好中意喺條河嗰度呢散步啊、踩單車啊、跑步咁樣。咁我一諗啊，呢條河一定好靚啦。咁所以呢，我今日呢，就由呢度開始同大家去行下。喺度散步呢，有啲風吹埋嚟，有雀仔叫聲呢，真係好舒服。沿住條河一路行落去呢，會見到呢對面呢條河嘅對面有好多呢啲一間間嘅別墅，好似別墅咁嘅屋啦。咁呢，其實啲屋呢，佢同埋喺第一區見到嗰啲呢，又好唔同嘅喎。呢邊嗰啲呢，比較新啲啦個設計，咁同埋呢，即係感覺呢就好似新淨啲。跟住呢，沿住條出邊呢，仲有一個即係好似細細嘅公園咁樣，咁啲小朋友呢，就可以喺度玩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區呢，俾我感覺呢，真係好安靜啦，同埋呢，就即係好綠化咁樣嘅。呢個位呢，好得意喎，大家睇下呢個位呢，佢後邊呢，有一個即係地方俾你落去條河嗰度嘅喎，仲有一個咧好似船嘅物體，唔知係咪呢可以落去撐船嘅呢？但我冇見過人落去撐船嘅喎，可能夏天嘅時候呢，我哋再嚟睇下呢，落去條河嘅一啲活動，睇下會唔會有啦。我而家咧身後邊嘅呢一層樓咧都叫高噶咯喎，如果咧連埋地下咧都有9層噶，但係唔知啲9層高嘅，即係我呢度叫大廈啦，其實咧有冇 lift 嘅咧？我哋睇下入唔入到去，我哋裝下咯，不如睇嚟咧，我哋就入唔到去啦。佢呢個位咧係閂咗嘅。呢度呢嘅住屋呢好搞笑喎，佢呢會將你嘅姓氏啦放晒喺度嘅喎，都好 open 嘅喎都。我而家身後邊呢間呢，就係 University of Education 啦喎，佢呢唔單止有一棟嘅喎，佢仲有2棟，好大噶。我上網睇呢，佢呢就分得好仔細，即係你譬如教唔同嘅科啦，跟住你教幼稚園啊，跟住小學啊、中學啊，其實都係唔同嘅 degree 嚟嘅喎，咁都好正常嘅，因為其實呢，小朋友喺唔同嘅年紀呢，佢哋嘅需要呢真係好唔同，同埋呢同佢相處嘅方法呢都好唔同。佢學校嗰度門呢開咗嘅喎，我哋偷偷地行入去睇下。唔知會唔會有咩發現呢？
你睇下呢度嘅人呢，真係好多時會踩單車返學咯。咁搞笑嘅，佢個窗呢都係有啲貼紙喎。呢個呢會唔會係我嚟教嗰啲小學嘅咧？我哋過去睇下咯。誒，好似係喎。我雖然前面個字 P 字有個我唔識啦，但係 Fortschule 咧係小學咁解，所以呢間呢好搞笑。雖然係老師，但係嗰啲窗呢都貼到好似小學校咁嘅。呢條街嘅屋呢係我嘅 dream house 啊，因為呢佢係獨立嘅屋啦，跟住下邊呢就有個細細嘅花園，可以呢種下花咁樣。而家身後邊呢一個呢，應該就係 Campus 02嘅其中一個校舍啊。咁呢一度呢，其實都算係遠離呢個電車站。咁要嚟呢度呢，主要都係靠呢個巴士啊，只能夠靠巴士。但係你見到環境都幾好。咁我見到呢，有好多小朋友呢攞住張紙呢，唔知佢做咩喺度行嚟行去，唔知佢哋係咪喺度玩緊啲野外定向咁樣啦。咁呢一度呢，都有好多啲即係高嘅樓啊咁樣，同埋呢亦都有啲呢唔同嘅學校 WiFi 啊、WKO 啊，都有呢度係校舍嘅喎。佢有好多呢啲地方俾人哋去開會啊，去傾嘢咁嘅喎。Frankstraße, Margaretenbad.雖然呢啲樹佢唔係櫻花樹啦，但係呢又有紅色、白色，行喺條小徑上邊呢，真係好 romantic 啊！如果開滿花呢，仲更加正啊！唔知佢幾時先會開花呢？我而家身後邊嗰個呢，就係好有歷史嘅 University of Graz 啦。一睇佢 building 就知佢有歷史啦，佢仲出咗好多諾貝爾得獎者噶，好型啊個標誌，哇好正啊！我自己本身呢係讀 UST 嘅，咁呢一直都好羨慕可以去啲咁古色古香嘅一啲大學讀書咯。我自己本身呢就讀 chemistry 嘅，我哋睇下佢 chemistry 喺邊度，我哋去睇下啊！揾到啦！呢個 Chemie，佢個 Chemie 咧就歸落喺呢一個自然科學嗰度嘅喎。揾到啦，原來喺呢度，不過個門好似鎖咗嘅喎，咁冇辦法啦。我身後邊呢一間呢，就係大學附設嘅一個溫室公園啊，佢呢裏邊應該有好多溫室嘅植物㗎。最緊要咧係唔使錢，任由參觀㗎。
呢度個屋呢，同頭先見到嘅呢又好唔同。呢度屋呢又比較好似即係有翻啲特色咁樣，好靚嗰啲窗門啊，同埋呢都係尖頂咁樣，好靚咯個設計。呢度好似就係個入口咯喎。哇！呢啲好靚啊！哇！唔知係真嘅呢啲。佢呢每種樹呢都會有啲解釋。哇！呢度呢就係 University Hospital of Graz 啦，即係呢嗰間大學附設嘅醫院啊。喺度讀醫嘅話呢，就可以嚟呢間醫院度實習噶啦。呢度好搞笑啊！周圍呢都係一啲 coffee shop 啊，仲有 Billa 嘅超級市場啊，同埋呢 BIPA 呢一間嘅呢個化妝品啊、護膚品嘅鋪頭喎。唔通住院都需要扮靚嘅？終於咧見到一間咧真係似醫院嘅地方啊，有啲救護車啊咁樣，就唔係再係啲 coffee shop。搭完電梯上嚟先發現呢，原來呢一間醫院呢係好大㗎喎，真係好大㗎喎，好多科都有睇喎，包羅萬有喎。呢度呢真係不愧為全歐洲最大、佔地最大嘅醫院啊！真係好大啊，同埋呢環境好好啊。不過呢，醫院呢就真係有一陣醫院味㗎，入到嚟呢就會聞到一啲即係消毒藥水嘅味道啦，所以呢，大家係唔會走失㗎。睇完間醫院，梗係要睇埋間學校啦。Medical University of Graz 咧喺2004年係由呢個 University of Graz 分拆出嚟㗎，所以呢個校舍呢都好似比較新啲咁嘅喎。我哋呢見到佢個 hall 呢好似有啲 function 啊，好多人啊，所以呢我應該入唔到去睇。不過可能我可以上去上邊睇下喎。呢間學校呢個樓梯設計呢太 open 啦。如果你嚟呢間學校讀書呢，千祈唔好着裙，佢係穿窿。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行完 Graz 嘅第3區街道貨。喺未行之前呢，我以為呢一個區呢只適合啲學生，因為呢度有4間大學。但係行完之後先發現呢，原來呢度更加啱一啲呢退休移民嘅人啊，因為呢度又近 Innerstadt， 佢交通又方便。但係呢個環境又好好喎，有梅拿河啦，每日呢可以去行下散步啦，亦都有啲小徑可以行山啊。最緊要仲有一個好大嘅醫院啊，因為到咗某一個年紀都希望可以好方便咁做一啲身體檢查啊嘛。之後呢，我就會拍第4區噶啦，拍完之後呢，就會放喺呢一度。
而家就睇住第二區先啦。拜拜。